我叫 Ida，咁我係巧賢嘅媽媽。佢平時咧就最中意跳 breaking 嘅，咁咧佢飲食習慣方面咧就唔係好咁中意食菜咯，又好中意食零食啊、朱古力啊、糖嗰啲。間唔中咧就會同我哋講話啊個肚脹脹啊，但係咧我哋問佢你係咪肚痛啊，佢又話唔係喎。不過一去廁所就去好耐咯。呢啲係朋友介紹嘅。咁佢就話食呢個益生菌咧都係有改善嘅，咁叫我再試下啦。佢可以直接咁樣搣出嚟，跟住倒入個口度，然後咧佢就會覺得好似食糖咁樣。佢仲同我講話有好似食棉花糖嘅感覺咯。之前咧好似我每次咧都係逼佢哋食咁樣咯，佢哋就會好抗拒啊。但係而家咧佢哋會倒翻轉嘅，會同我講話。媽咪，我今日未食啊，可唔可以食啊？而家佢之前咧逢親考試啊或者表演之前咧都特別緊張同焦慮嘅。咁食咗 G-LEAD 之後咧，就覺得佢咧個人冇咁緊張啦，個情緒咧就放鬆咗，然後咧肚痛嘅情況都少咗，去廁所咧嗰個時間都短咗。其實除咗巧賢有食之外咧，我哋一家人咧都有食嘅，包括埋巧賢嘅細佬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咧，都覺得嗰個腸道問題咧都改善咗，咁所以我哋都好推薦俾其他嘅小朋友，希望佢哋家長可以揾到一個又食得方便、又開心、又有效果嘅益生菌咁樣。